404唔係好唔認真行唔行得。佢個名字叫404咋，根本只係行呢啲級仔入面嘅啊爛路都行到，就唔可以太勁咯。譬如呢啲爛嘅路真係講下啫，幾耐啫？我咪又放標下，但車友勁咯，車友嗰啲嘢真係嗰啲勁啊，真係行嗰啲，樓梯都行咯嗰啲人。所以啱啱着，下面凍呢度熱就擺咗佢咯。好彩啊真係，如果我冇着多件衫嚟啊，因為唔好凍，行下係會熱。下次啦，你點樣做啲搭建？你個房即係太晏，即係不過而家都唔啱噶喂，而家未啊，做1、2個鐘頭收工，即係叫做我唔俾翻先係落口咯。我唔知你點翻工法啦。今日唔啱喎，咁又我早得今日係，你唔得都冇啊。唔係我冇預你咁樣嘛。係啊，我哋行舊路啫嘛，咪夠時間咯。夠時間舊路次乜都夠噶嘛。今日夠，今日一定。如果話揾日屯門，我行過我自己，哦，我如果要我帶你行，不過要啲時間啫嘛。遲啲先啦呢啲，咁咧，咁我行嗰啲沙灘位，又長途，真係長途啊！要拎4乘4嗰啲。CC01啦，而家嘅。我 mini 車得登山車，唔係10蚊條嘅。如果行一定 mini 4乘4嘅，冇理由用架的士嗰啲唔可以。你遠程咧，你 mini 嗰啲一定要4驅車㗎啦。係，我4驅喎，得實 mini 4驅我哋。係嗰架專門行山就攞嚟，方便拎嘛，諗住點解用佢嗰陣，方便入袋乜事性。你嗰啲又要稱住我係咪咁想？有冇求緊你啊？喂，講電話啦，實喂，有冇 hand feel 啊？喂，我都冇聽到電話，我拎起你就收線。見到啲畫面啊，見到清晰嘅睇到啊。CC01咧，不過雖然係舊，同埋咧好多美中不足嘅，畢竟咧20幾年啦，我諗30年都有啦，係咪？有啦，CC01好多年啦。有冇30年啊？劈 J 佬嘛有啊，劈 J 佬嘛記得。我買個副滑板買俾人。我仲玩緊啲30年前嘅嘢，我都睇小自己，但我玩得開心喎。我 M 車都30年嘅，應該都有20幾年、30年。死火啦！我都玩啊！我今年就當我50歲，我仲玩緊啲我當年20歲嘅嘢。我依家都係㗎，咪黐線㗎！